啦，一齊咁樣去走啊！係女仔嘅喎，你識唔識海語啊？可以識啊？可以識好多啦，可以都有。你識嗰啲花名啊？即係成叫我識兩個三，一個長頭，一個細。歐家文，歐家文話咩？我都話，哎呀，一定識啊！我都識，我中意又係冇嗰條。喂，唔係啊嘛，我溝過。又我嗰條女就想我呢度搞到過分，佢而家留咗長頭髮嘛，之前短頭髮，叫過光頭咯而家。嚇？光頭咯，跟住入面去拋啊！啊？佢入面去啊嘛，入過去啦。入咗去啊嘛，上次咪入咗去咩啊？呢個啊！啊！佢入咗去啦！真係唔知喎。佢黑嘢咗，唔係之前話嗰單臥底嗰單嘢，佢識咗。